想揾豪宅嘅朋友就要過嚟睇翻天禧嘅呢一套頂層複式啊！目前嘅話咧，響我哋成個御龍山嚟講，亦都係僅此一套嘅。大廳嘅層高咧，足都有6米幾高啊！咁我哋成個大廳咧，餐客一體啦，前後陽台加埋成個1樓嘅空間咧，係去到接近有80平方嘅，非常之實用喎。首先我哋過嚟睇翻呢邊先，呢張餐台嘅話夠唔夠豪氣呢？咁連通翻過嚟咧，又係有一個比較小氣啲嘅廚房啦。雖然呢個廚房係比較細嘅，但係咧我哋對面翻呢一邊賭台咧，亦都有個西廚喺呢邊。咁後期咧亦配搭翻我哋呢邊嘅餐廳櫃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實用㗎。首先我哋過嚟睇翻啦，我哋北向嘅陽台咧，景觀亦都唔會差嘅。望翻過去咧，就係我哋全國金色蓋嶺嘅一個園林小區，水景、泳池景全部望晒嘅。咁後邊個位咧就有贈送我哋嘅一個工人房喺呢邊啦。咁後期呢間咧做雜物房都得嘅。呢邊嘅話咧，全部都係贈送空間嚟嘅。入邊有個設備房仲有一個通道。咁後期呢邊咧就睇翻後來嘅業主點用翻啦。咁過嚟啦，我哋睇翻啦，我哋呢套房一層嘅話咧，目前係有2間套房嘅。咁我哋先嚟睇睇我哋主陽台嘅一個景觀咯。主陽台嘅 feel 咧，亦都係非常之靚噶。佢係睇翻我哋呢邊嘅一個高爾夫球景啦，同埋我哋全個法式園林景觀，非常之豪氣啊！房間方面啦，呢間房咧，咁我哋見到佢係層高非常之高兩邊嘅背景咧，亦都係做到頂嘅，所以望翻出嚟咧，成個效果非常之靚嘅。咁呢一棟嘅話咧，亦都係2梯2伙啦。呢邊入戶門嘅話咧，安排咗個比較大嘅鞋櫃。一入門呢邊係有間套房嘅。套房方面咁我哋都見到落地窗望出去嘅景色咧，非常之靚嘅。呢套房亦都可以拎包入住。你見到所有視頻入邊嘅冷氣以及床家私嗰啲咧，全部都送埋俾你噶啦。呢間咧可以當作我哋嘅主人房使用。一入門嘅話咧，係做咗2排一字型嘅衣櫃啦。再過嚟呢邊呢個位，呢個沖涼房係咪好大呢？咁目前嘅話咧，淋浴區以及馬桶洗手間呢啲都做好晒噶咯。後期呢個位嘅話咧，亦都可以放翻浴缸嘅位置係留咗喺度噶啦。後期直接買個浴缸放落去就得啦。咁主人房方面留咗個比較大嘅 L 型嘅一個大衣櫃，以及我哋一張1.8米嘅大床。空間感係利用得非常之好嘅。每間房間咧，你有冇見到咧？我哋都係做咗啲風管機，後期嘅話咧，直接都可以使用嘅。咁呢個偏廳位咧，後期咧我哋可以做茶室啦，配搭得呢條樓梯咧，亦都係非常之舒服。呢邊嘅話咧，亦都有個客廁嘅，咁所以咧呢個1樓咧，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啦。跟住我哋鏡頭上2樓睇下先。好啦，嚟到2樓好多朋友咧亦都擔心一個層高問題嘅。咁我哋依家目前見到我哋成個2樓嘅一個層高咧，亦都係非常之高，所以咧實用空間亦都非常之大嘅。咁呢邊咧係有個偏廳位啦。頭先樓梯嘅左手邊咧，亦都有個客廁喺呢邊嘅。跟住過嚟咧，我哋見到呢度一樣係有2間大套房嘅，空間亦都唔會細。所以咧，你見到呢套房嘅話咧，整體落嚟咧係有4間套房。而且咧仲有6個衛生間剩低所有嘅空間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實用。如果唔夠房用嘅話咧，咁我哋呢個位咧，亦都可以加多1至2間房間，夠唔夠豪氣呢？另外一間套房咧，就係我哋呢個位置嘅。咁我哋呢個位置嘅話咧，望翻入去咧，可能層高有矮少少係入門位，但係其他位置咧，亦都係非常之高嘅。成套房每間房嘅話咧，全部中央冷氣全部都係做好晒㗎啦。咁後期咧，亦都可以直接拎包入住。假如你想揾間比較大氣啲嘅，而且咧可以容納好多人一齊過嚟住嘅咧，呢一間絕對唔好錯過啦。目前呢一套咧，亦都係我哋天禧遊唯一一間頂層複式，開價嘅話咧係260幾萬嘅。感興趣嘅朋友咧，歡迎聯繫我過嚟現場實地睇樓嘅。